Sandy 與 Sammy 喺2013年4月21號結婚。今日係21號 ，Sandy 喺 IG 感性發文透露，當年認識 Sammy 前曾經感情受到挫折，之前嘅一段關係結束之後，簡直係身心疲累，成個人都好似爛咗咁，有諗過離開世界，香港出去旅行下，有諗過重新振作，離開呢個圈子，亦都有諗過修行嘅計劃。冇料到呢個時候 ，Sammy 卻突然出現。Sandy 笑指當時大家同樣都係夾 band 兼反 idol 嘅音樂，卻完全未有留意到 Sammy 真係好搞笑。我竟然完全從頭到尾都冇留意到呢個人嘅存在。如今兩個人攜手走咗12年婚姻嘅生活， Sandy 直言做咗人妻唔係咁容易，需要重新學習同埋認知，亦感謝丈夫一直嘅忍耐。幽默咁指，雖然我有時好難頂，不過佢都唔弱，大家知己知彼，愛咗你7萬年。佢更感觸咁表示，冇諗過呢一個人可以俾咁多力量我，亦都冇諗過會撞到呢個人。I love you， 蘇浩才。Sammy 除咗留言回覆 I love you too， 盧巧音愛，亦有 IG 隔空示愛。上年嘅4月21號，我哋一起喺倫敦。今年雖然我哋分隔咗兩地，但我嘅靈魂仍然係一起。結婚12年，鏈婚快樂，繼續愛你1萬年。I love you baby。夫婦恩愛甜蜜，羨煞旁人。盧巧欣 Sandy 即將喺4月26號舉行演唱會。喺籌備演唱會之際，佢與樂隊 Kora 嘅主音 Sammy 蘇浩才近日慶祝結婚12週年。雖然今年要分隔兩地，但兩人分別喺社交平台隔空放閃，大晒恩愛。盧巧欣於90年代末活躍喺香港嘅樂壇。初出道嘅時候係獨立嘅樂隊 Bad and Blue 嘅主音歌手，後嚟單飛走入主流嘅樂壇，出道20多年。1998年憑住一曲垃圾唱到街知巷聞，2002年再憑好心分手橫掃多個頒獎禮，更勇奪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嘅歌曲同埋叱咤樂壇至尊歌曲大獎，人氣一時無兩。正當事業處於高峰期， Sandy 卻感到無形嘅壓力，令到身體響咗警號，患上咗情緒病。2011年，佢與樂隊Kora 嘅主音蘇浩才 Sammy 結婚。婚後 Sammy 一直陪伴同埋照顧太太 Sandy 接受治療，同埋開始以運動舒壓力。兩夫妻嘅關係情比金堅，生活幸福美滿。去年10月踏入50歲嘅盧巧音 Sandy 為咗慶祝呢個特別嘅日子，人生第一次跑50公里。同樣熱愛跑步嘅老公
亦陪伴佢完成生日跑。近年 Sandy 戒煙又做運動，改變咗自己嘅生活習慣。佢坦言都係因為呢個老公。經歷咗高低， Sandy 坦言年輕嘅時候因為貪玩，唔懂得珍惜同埋把握機會，但今日回頭睇，都多謝呢個經歷成就，令到今天嘅自己。闊別3年，本月底佢將於旺角麥花臣球場舉行演唱會。今次就希望能夠以輕鬆嘅心情同埋樂迷見面，真正嘅